星星啊！今晚，哇，呢度好靚啊！呢度咪有啲景咯。係咯，好靚嘅海景。我哋終於穿咗個 bush 啦！繼續講到我哋去咗一個海豚公園，行過隔離就有個好特別嘅沙灘。嚟到旅程嘅第6日啦，今晚我哋會住一間好特別嘅 Airbnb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地圖先。我哋就由呢個馬場公園出發，揸車大約30分鐘去一個新嘅地方，叫做長濱。租呢間 Airbnb 之前都有啲驚嘅，因為呢第一次租啦，同埋呢係冇專人去幫我哋 check in 啊，成嘅。佢就係當日會 send 個 email 俾你，就有大門嘅密碼俾你啦。咁然後你就自己key in 翻個密碼，然後喺個鎖嗰度攞條鎖匙開門嘅。冇記錯，佢都有俾個 emergency 電話俾我哋嘅，即係萬一有咩事要揾呢，都會有個客服去揾嘅。不過揾唔揾到就唔知啦。住呢間屋啦，哇！有個可以上天台睇星星喎，咁樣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度睇下呢間獨立屋點樣搞佢先。我喺度啦。係啊，呢度試下啱唔啱？呢個密碼鎖。Bingo。OK。哦，得嘅係，好。咦，有冷氣噶咯喎，佢有執過嚟噶咯喎。要喺呢度停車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啲行李咁樣搬翻過去個大門口呢邊啦。加油加油！媽媽，但係咧，媽媽。呢度都有齊，呢度又有煲，又有但係師傅下花石，有煲有剩嘅。仲有另外一個廁所，呢個係沖涼房，哇！可以望到出邊㗎喎。鎖晒啊！佢呢度都有埋毛巾啊、風筒啊，呢啲佢都有齊㗎喎，都有齊㗎喎。我俾人睇到。呢度仲有間房啊，門口原來。啊，有吸塵機添喎。呢度唔俾人入去啦，呢度就應該。呢度就係今晚我哋住嘅地方啦。2層高啊！呢度上去，唉，好高啊！呢度好斜。哦，再影多次。哇！呢個日落好正啊！嗱，呢度係高妹妹瞓緊覺。度整翻個咖啡。哦，呢個日落好靚啊！有巴士行過喎。
哦，坐喺度休息下先。 Perfect。幾靚呢個景。慢慢啊。Hello， 爸爸。爸爸，我哋夜晚先出去睇星星。係咪影別啊？哦，而家黑麻麻咯。原本呢度好靚㗎個景。係啊。上樓梯仔。多謝爸爸。多謝爸爸咯。爸爸買咗好多嘢食翻嚟，而家喺度煮緊大餐俾我哋食。我哋買咗聽日嘅早餐。妹妹，我哋而家今晚有咩食啊？我哋有粟米，仲有咩啊？又有有咩嚟牛扒，牛扒，仲有咧？仲有麵。係喎。開餐。好。咁而家開始我哋嘅晚餐啦。超好味。好似屋企咁，我哋而家係咪啊？有牛扒。我牛扒俾我。有麵麵雞雞。烤牛係啊。嗨。冇人做。瞓醒啦！我哋喺咗個森林度啊！好，我拉埋呢邊睇下先。哇！會唔會好曬啊？啱啱曬咗個太陽，好靚啊！我哋瞓喺個森林度啊！出到嚟啦！上嚟呢度睇下個靚景先。哇！但係好曬喎呢度。好靚啊個景。呢度可能佢係好曬喎呢度。行翻落嚟咧，呢度走廊位咧，其實就對住個馬路噶啦，呢度。呢度出邊就係馬路嚟噶啦。佢對面呢度有家人住緊嘅，對面呢度間屋就裝修緊咯，逼㗎啦，不過就呢度有個窗。哦，呢度其實佢都爬唔到出嚟睇嘅。哇！隔離間屋尖嘅，咁搞笑嘅。呢個係草叢嚟嘅，佢都唔會行出嚟嘅，所以睇唔到嘅。琴晚就驚得，媽咪。你講咩話？最中意就係呢間屋。係啊，我哋而家開咗個，其實係咁樣係好熱嘅，出邊全部熱氣嚟嘅。我哋唯有而家開個廚房嘅窗，有個網紗嘅。呢個直情就唔可以開添，呢個門一開咧，啲熱氣攻晒入嚟。玻璃屋啊，呢個就係。邊個上咗去？啊，上咗去！哇，呢度好靚喎！你頭先坐喺個樓梯嗰度好靚，幫俾媽媽影張相都好喎。我哋屋企嚟嘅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個勁勁哥哥。出喺度欣賞下呢個景先。哇！你睇下出邊個海洋，見唔見到海豚啊？哥哥睇睇，我哋呢度咧住埋聽日喎，你哋想唔想啊？想唔想繼續住啊？超級想，我想買埋呢間屋。哇！哥哥，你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？煎蛋出晒汗啊你！好緊張啊！睇你煎成點啊？邊嗰度撥佢？就大塊，中間嗰啲仲未得喎。嗱，你喺個邊嗰度開始兜啊！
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反一反，成個反轉頭，因為呢啲係山噶嘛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靚喎，靜德，靚唔靚啊？中唔中意？靚唔靚？好靚喎，我覺得。耶，成功！好，萬字影張相先，再倒多下，唔夠啊你。好啦，而家攞個殼倒啲蛋蛋落去，係啦，夠未？好啦，然後咧放低嗰個殼先，係，好啦，兜完未？係啦，跟住係咪見到個邊邊開始硬啊？係。係啦，攞個鑊鏟。等我自己啦。好啦，你試下啦，你自己。係啦，鏟佢，然後反轉佢。我鏟完啦。反轉佢。哇！媽媽整得好靚喎。咁我呢？你都好靚。擺低個鑊鏟先，係啦，可以啦。嗱，然後呢度，等陣先，嗰度係咁高啊！壓到啊！係咪啊？小心啊！過嚟沖水水，呢度。係乜味？媽媽，哎呦！係乜味？好好味嘅早餐。咁樣食好似條脷咁樣，係咪啊？咁樣食火腿嘅咩？係啦，而家我哋出去探險，上去。你最尾啊，媽媽。好。啊！你行呢個屋企個天台上面有條好靚嘅藍色樓梯上去上邊。有好多蜘蛛網嘅。嚇！好啦，而家上去睇下先。啦，小心喎。見到啦，上緊去啦，唔好嚇我啦！哇，好曬啊，唔記得戴帽添。哇哇爛咗喎呢個嘢，攞出嚟㗎。有啲驚喎。唔驚㗎。你企喺前面啦，企喺個角落嗰位。個媽媽企埋去啊！細啲水沖走咗啲污糟嘢先，熄咗個水先，然後落洗潔精，沖走啲嘢污糟嘢佢。跟住最後呢隻碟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呢個第7日就洗咗啲衫佢啦，晾咗喺度。呢個係房嘅架嚟嘅，我哋攞出嚟擺喺露台。我諗咧過多2個鐘就乜都乾晒噶啦。好，嘉嘉，想反問你，你中意呢間又係之前住嗰啲酒店啊？之前住嗰啲就超細喎。咁呢度咧？就咩都冇咯。又冇露台同景咯。咁如果你之後想再住，你住呢度定係住酒店啊？住呢度啊？以後都住呢度啊？但係行嚟行去好煩啊，你唔覺得咩？唔覺啊？好好玩啊！我哋搬屋啦咁，搬嚟呢度啊！搬嚟呢度住啦，以後每逢暑假都嚟呢度住好冇？好啊！就咁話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就俾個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啦，拜拜！